今日咧就同客人 tailor make 咗一支 eye cream，咁點樣正確咁樣搽 eye cream？一個刮痧棒咧，牛骨棒嚟到做一個輕微嘅按摩啦。咁我哋先就搽咗 eye cream 先啦。咁我哋用呢個無名指掂喺眼嘅周圍，咁咧就用，因為無名指嘅力係最輕，兩邊有我哋嘅眼嘅肌肉周圍咧係其實係圓形嘅，所以我哋嗰個方向就係輕輕咁樣打圈。咁我哋嘅隻眼咁，同埋可以咧喺眼嘅周圍嘅穴道咧可以按壓下咯。同埋我哋有陣時可以咁樣拉下去，變咗係啦。呢個刮痧板咧，我哋呢隻手拉住嘅咋，慢慢咧將嗰個眼袋慢慢刮咯，啲力度咧就要比較輕。咁同埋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用呢個圓嘅點，就沿住呢度咧向上去，亦都可以咧喺我哋個眼嘅穴道周圍咧做下呢個揉按，跟住我哋再好，咁樣就完成㗎喇。